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依家車啊！咁啊，依家車梗係講車啦。我哋今日咧嘅主角就係呢一部2025年啊 Honda CR-V Hybrid Touring 啊。咁呢部頂配車嚟嘅。咁車主朋友咧仲加咗300蚊買呢個車色添。撳個掣又攤低，跟住要揸車啦，撳個掣又起翻身。Honda CR-V 一向出名慳油、舒適嘅駕駛體驗同埋寬敞嘅內部空間而大受好評。今次呢部2025年版一樣有驚喜喎，採用咗越野風嘅設計啦，長軸距令到車身更闊啊！無論係前排座位定係後排乘客都坐得更多嘅空間，坐得更加舒服啊！車頭方面亦都用咗呢個黑色嘅鬼面罩啦，增添呢個型格。另外亦都配埋呢個 Touring Hybrid 專屬白金裝飾嘅低保險光細節，令到成個車頭更加型格啊！今次嘅呢一部車咧，我覺得呢個車頭蓋幾好，佢係用呢個油壓式嘅。平時我哋用開啲咧，有啲車係要用個棍噶嘛，呢個就完全唔使。哇！睇下呢個新車嘅 engine， 佢個 engine 係2 litre 4缸啊，咁混合埋2個電子摩打啦，咁總共嘅馬力可以去到207。咁我哋車主朋友 Wilson 啊，咁佢除咗加呢個300蚊買咗呢個色之外，仲做咗啲咩咧？幫架車做保養？係啦，咁咧我就做咗全車嘅油漆 coating 啦，同埋成個車頭做咗一個叫做 PPF 嘅 coating 嘅。跟住咧其實側邊咧 suppose 有個沙板嘅，但係未整到。呢個 Hybrid 頂配備咗啲咩？就係呢個19寸車鈴啊，用咗呢個黑色嘅合金鈴咧，超級靚，令到車身更高啦，坐上去司機位咧嘅視野就更加遠啦。車頭燈都有驚喜嘅喎，採用咗呢個 LED 頭燈啦，更光睇得更遠。車尾燈咧就沿用翻 CR-V 嘅標誌性垂直車尾燈設計。咁除咗尾燈啦，車尾嘅排氣管咧，亦都令到成架車更加突出啊！外觀睇嚟啦，我會俾滿分呢架車啊！外形同埋線條咧都令到 CR-V 望落更似一架跑車。咁架車咧，除咗有雨量感應之外啦，佢仲有呢個 heat 嘅 windshield 啊，即係可以令到佢發熱。哦，咁落雨落雪嘅時候，咁好有用喎呢個。哇！佢呢個開車咧超級寧靜嘅，即係你唔覺得佢着咗車。平時就算係電動車都聽到嗰啲聲咁啊，呢個係完全冇嘅，超級寧靜，咁就開咗車啦。到後就聽到好明顯嗰啲摩打聲。咁我哋嚟到車尾呢個部分啦，咁想同大家講一個有用嘅功能啊，就係呢個電子尾門。看似係普通電子尾門啦，但係其實佢另外仲有一個功能嘅，就叫做 Hold to Set Height 啊。喺咪度啊？咁我撳實佢啦，落到嚟呢度，咁我就 hold 住喺呢一個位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呢一架車嘅一個特別嘅功能啦，喺車尾門嗰個位。咁我睇一睇個車尾箱，嗱，咁車尾箱呢個位啦，你成個人咧咁樣坐喺度，都 OK 喎，啱啱好喎。咁可以叫咩？車中泊都得啊，即係可能有野餐啊、食嘢咁樣。咁另外仲可以瞓低埋個尾座啦。咁尾座有咩特別啊？其實可以校呢個角度嘅，咁一間試俾大家睇。哦，咁呢個咧其實係夠一個人瞓嘅，不過有個地方係我覺得差咁少少，就係呢個位拱起咗啊，唔平嘅，見到呢度咁樣升起咗，咁所以就比較難瞓。但係如果你話幾個人一齊坐喺度食嘢，咁其實 OK， 唔錯，空間感超大。好，我哋而家睇睇個後座先。哇，其實後座嘅位置咧都好闊落嘅，睇下腳呢個位嗱，仲有咁多位，你可以伸展啦。然後高度咧，我坐到最直咧，都仲有啲位喺度頂唔到我頭。仲有一個重點係咩？你可以較低張凳喎。諗下如果長途車，即係頭先同 Wilson 都有傾啦，長途車可以咁樣瞓，幾爽。唔使坐直咁樣瞓喎，而家你係可以咁樣瞓，而家仲可以望到個天窗仔添，喺呢個位，喺我呢個位可以望到個天窗，佢攤咗喺度瞓，因為望住天窗，有時候有星星啊，有極光啊，咁啊坐喺度幾正。咁另外仲有啲咩特別啊？佢就係有後座咧都有呢個熱燈嘅，
即係唔驚話啊冬天嘅時候凍到 pat pat 好凍。都係啊，喇叭啦，個 Boss 喇叭後座都有。另外啦，都有吹風位啦、電位啦。咁呢個飲品架梗係標準設備唔少得啦。不過有個問題就係、如果你好似咁打斜咗啦，咁呢個架會同你一齊打斜，咁所以呢個就要小心啲啦。咁另外啦，呢一架車仲有啲咩係靚嘢？就係、呢個全車高級嘅 Boss 音響嘅。版權問題，係啦，我哋只可以揀啲冇版權音樂。係啦，而家揀咗前座，咁啊，而家 full fit，佢應該都可以教一教個重心喺邊度嚟嘅，即係譬如係啦，即係而家就係司機位啦，例如喺後面啦， OK 喎，呢個幾得意喎。係啦，係啦，即係而家全車，但係你可以喐佢個重心喺邊，可係啦能喺我度啦。哇，咁呢邊個喇叭咧就喺度跳嘅咁樣，啱翻中間。咁啊，大家我哋唔好咁自私啊。佢嘅就喺後面啦，哦後面都有分左右兩邊咁樣。哇，OK，咁另外啦，Honda 亦都配備咗呢一個 navigation 俾呢一架車，咁係唔需要收錢，咁佢定期都會更新嘅，係咪？唔知2年 update 一次。哦，2年 update 一次。係啦。哦。咁我哋講一講油耗先啦。咁 Honda 啲車尤其是 SUV 係出名慳油㗎啦。咁根據官方數據啊，咁呢架2025 Hybrid CR-V Touring啊，咁啊行市區5.9啦。如果係行高速6.7，綜合係6.3喎。咁其實睇數字嚟講，喂唔錯喎，啲油耗方面。咁不過咧，其實咧都要睇翻你個人係點樣揸嘅，咁同埋道路情況影響啦。咁我呢位車主朋友啦，佢中意大腳比優咁揸車嘅，咁睇下佢油耗係幾多先。係暫時嚟講8.2嘅，徘徊喺7點幾、8點幾咁啦。咁咧佢呢個後拍鏡咧有3種選擇啦，可以咁樣咁啊近啲、闊啲咧，同埋呢個睇正你下邊，咁等你泊車就更加安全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話俾你知，但係後邊有人行嘅時候咧就會響。後車 cam 咧，你係可以洗嘅。哦，咁啊唔怕到時落雪啊，跟住有泥遮住。因為其實加拿大 Calgary 呢邊，我哋成日揸車咧落雪嘅時候融雪咧，就會整到哇成個後邊污糟晒。咁有時車 cam 我真係睇唔到。我諗呢個功能其實唔錯，係啦，即係防止大家睇唔到，唔使落車就捽乾淨佢先開車。係啦，咁佢除咗呢個即係頭先講開嗰個電子凳啦，你落車熄匙嘅時候咧，佢會褪翻後張凳俾你有個舒適嘅空間落車。我諗呢個都係一個貼身設計。而家咧就出發啦。多謝車主朋友借出呢架車俾我哋試用。我哋而家就返工咯。係啦，兜一轉翻工先。即係混能車嚟講咧，啲聲我覺得哇唔錯，聽到啲電動嘅聲喺度響。佢應該係我上一部咧，都係 hybrid 車嚟嘅。暫時嚟講呢部車我自己揸落覺得咧，冇上一部咁嘈嘅。係呢部比較寧靜，同埋佢電同油轉換嘅時候咧就冇咁窒。上一部有啲窒噶嘛，我記得係。上一部即係好明顯聽到啊，用油啦咁樣。我呢個操控感嚟講啦，個軚盤我覺得係比較實淨嘅。係實淨啲。係因為有啲車其實你其實好鬆㗎嘛，係係啊。頭先講54,000啦，咁包埋其他啲 package 啊、垃雜嘢啊，咁埋單65,000蚊。61,000左右啦，買埋胎買埋拎咁啊，再加多2000幾，咁其實遲下諗住去整貼玻璃嗰啲玻璃紙，咁啊可能加埋都65,000左右啦。但係我始終覺得你買車日日都要揸噶嘛，你翻工 Calgary 冇翻部車噶嘛，買架舒服嘅，買部舒服嘅車，咁啊出去玩都開心啲啊嘛。真喎，呢部車我覺得如果長途嘅話係會好舒服嘅。係，因為頭先我哋都聽嗰啲音響咧，哇幾正。咁我哋而家開天窗細閂翻埋個天窗，其實係你路面都唔係好聽到有聲。係咯，好寧靜喎。係。覺得呢架車好唔好揸？中唔中意佢？即係如果我作為乘客，我幾開心嘅。但係我自己做司機嚟講，我都係中意啲車仔多啲，因為其實我本身我個人嚟講比較中意私家車多啲。哦，係啊，玩開啲細車，即係例如思域咁樣。係啊，因為我由細到大屋企坐嗰啲車都係細車仔嚟嘅，咁啊自己喜好咯應該話。你話加拿大 Calgary 唔係需要一部高身啲嘅車，咁其實都係嘅，因為有時落雪都幾深啊。係咯，我真係覺得即係至少有一架 SUV，然之後你另外再加架私家車咁樣。即係可能冬天一部，夏天一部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成日聽到有啲人可能揸私家車咧，個底盤太低棘住咗。係。
因為積雪太深啊，麻煩啲咯。即係就算部車冇事都好，都可能會刮到個底咁樣。係啊。So far 暫時嚟講，我部車最滿意嘅話，其實都係個 memory seal。呢個都係其中我一個考慮買呢部車嘅原因。撳個掣，因為我自己有時都會送下 Uber 嗰啲咁啊，有時送完攰啊，喺架車度休息下，咁個掣又瞓下覺啦。係喎，咁個掣可以攤喺後邊。係啦，即係你之後都會繼續做 Uber。之後啊，我會唔送單攤。梗係唔好啦，可能有啲朋友都知道部車上一步係行過單攤俾人剝爆。係佢上一部車咁啊送餐啦，然之後單攤唔小心就俾人剝爆咗個車窗。係啦。不過好彩嘅係佢架車本身已經total loss。係啊，嗰個真係自損好嚟嘅。唔要都罷，啲人揸車有時都幾冇禮貌啊，覺得係，即係好似打完燈啊，直接 cut 線啊。係啊，呢排見到好多直接 cut，一係就燈都唔打直接 cut。係啊，或者佢會cut 到埋，然之後先打燈。係啊，奉勸揸新車各位入停車場咧，最好嗰啲隔離冇人嘅位。呢度啲人咧係好中意一夜扮。係啊。呢度我都試過一次啊！我坐喺架車入邊嘅，聽到架車震動，發現望原來隔離嗰啲嘢開門砰咁撞埋。揸新車嘅壓力就係遇到啲癲佬，咁驚俾佢撞到。咁啊冇乜嘢，咁啊撞到咪保險賠。雖然係，但係你架車肉赤咯，係你整過都唔好啊嘛。新車落地就要整。係啊，打飯。我嗰陣等車都等咗個幾月，成個幾月冇車揸，其實你夏天都仲好啲嘅。但係一到冬天咧，要等巴士咧，哇！真係好痛苦，尤其是你知 Calgary 巴士，睇搭邊條線啦，應該咁講啦。你翻屋企嗰條線就更加誇張啦。有時可能等成半個鐘先得一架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呢度搭交通工具，呢度嘅交通可以話唔方便，如果你冇車。係啊，冇錯。即係幾廿歲人就唔可以大交通工具。即係可能有啲人話冇車咪住單攤咯，但係其實你要翻工，你要去玩㗎嘛，所以架車都係必須嘅。我覺得我對單攤呢個環境冇乜好感，尤其是上次俾人剝完之後，我非常之唔中意去單攤啦。係啊，同埋單攤啲車路好複雜嘅，車路複雜，有時係單程，跟住又唔俾轉左轉右咁樣，哇！你行出個路口要兜幾個圈先出翻去。同埋你知加拿大係好多嗰啲 construction 㗎啦，係得閒冇嘢做啊，整下路啊。一個字爽啊！呢架車舒服嘅，舒服啊！真係，即係作為乘客又好，司機又好，都幾好。司機我不能苟同，但係做乘客幾舒服嘅。係咁啊，佢後面都即係乘客位，佢嗰度都可以校下啲角度啊。咁啊，可以挨後少少坐啊，跟住個舌位都係可以有發熱功能嘅。真喎，即係喂，以後大家去玩咧，揾佢。可以坐喺後邊咧，就咁攤喺度瞓覺可以。因為平時即係普通嗰啲車啦，你後座冇得校角度噶嘛。係。呢架車你可以手動咁樣將佢褪後，咁可以做到你個人咁樣挨後，瞓得舒服啲。出條去 band 個零鐘咁樣，話你瞓個覺幾舒服啊。係。不過如果你話真係要好舒服，咁當然係買 Odyssey 或者 Sienna 嗰啲啦。當然咁，即係呢個價錢，呢個價錢嚟講，算係唔錯嘅。係啊，算係唔錯呢架車，即係所有嘢要有嘅佢都有。你諗唔到嘢，佢都俾埋你。揾日同佢去玩，放假先算。係放假先算，有假貨先算。真。咁我咧就同大家介紹咗呢個2025年最新嘅 Honda CR-V Hybrid Touring 啦。下一集我會帶大家去睇呢個日產嘅 Kicks 啊，都係2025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